喂，揾邊位？係先生有冇現金周轉或者清數需要啊？而家我哋申請條件放寬咗好多喎。哦，你邊度打嚟話？係匯豐銀行啊，先生。哦，咩係啊銀行話？匯豐銀行。哦，係我哋呢你有冇去過恒生啊、渣打啊嗰啲？我哋呢邊呢係直屬於旺角分行彌敦道673號嘅。先生你手頭上如果有啲貴息卡數私人貸款都可以幫你清咗佢㗎。哦，嗯，點樣還法啊？我哋係定息定額定期還嘅。哦，好定㗎。我哋而家點樣定啊？我哋而家做緊個息口呢係1萬蚊，低至20蚊月平息，即係月息係0.2㗎。哦，嗯。咁貴啊？唔貴㗎啦，因為我哋1萬蚊一個月先20蚊嘅息口喎。哦。如果係啊，現金周轉嘅話，最高都可以批到人工10倍啊，清數最高人工21倍㗎。點樣幾多倍話？現金周轉最高人工10倍，清數係最高21倍。哦。係啊，咁睇翻先生，你係想清數啊，定係想現金周轉啊？我兩樣都係喎。都可以啊。咁你心目中係想申請幾多銀碼呢？我可以幫你計下㗎。你而家用計數機同我計啊？係啊。你想申請幾多啊？呢邊？你咩話？幾多話咩啊？我話你呢邊係想申請幾多？哦，我要幾多係嘛？係。哦，你可以俾我幾多啊？咁就了解翻先生，你係人工收入方面係幾多啊？我可以幫你推薦個期數啊，同埋個貸款金額啊。係。哦，咁樣。你如果係想現金周轉同埋清數一齊嘅話，20萬夠唔夠？哦，一定唔夠啦！你講得咁少，你可唔可以加大啲啊？咩嘢？俾得最多係幾多啊？Sorry，聽唔清。哦，唔聽。咁你食咗飯未？先生，你係想申請幾多銀碼？我可以幫你計下嗰個息口同埋嗰個年息，睇下你 O 唔 OK？哦，即係要計嘅。係啊，咁如果唔知，咁你都要了解翻你每一期要供幾多噶嘛，係咪？呢個你通常點做㗎？你哋？我哋通常嘅話呢，都係要睇翻你嘅有冇穩定工作啊，仲有收入啦，就係個信貸情況。哦，咁複雜㗎要。唔係，我哋都係簡單咁去了解啫。而且係申請條件都放寬咗噶嘛，出現金糧 TU 餐冇文件都可以幫到手嘅。哦。係啊，或者你先聽翻個方案先咯。我哋而家都係大概半個鐘頭可以覆到你嘅。如果你啱嘅話呢，你就係去就近嘅分行去提交資料啊。如果唔啱嘅話，你電話上面取消佢就 OK 噶啦。哦，我去恒生都得喎。可以，即係如果即係你唔一定會有我哋匯豐嘅戶口噶嘛，你有其他嘅戶口俾我哋套數就 OK 噶啦。哦。係啊係啊。冥通銀行都得嗬？咩嘢？係咯，冥通都得嗬？未聽過？可以。啊，可以啊。即係交通銀行嘅啲可以，即係啲親戚，冥通聽過嗬？嗯。哦，你都有幫襯過冥通，哦，OK。咁先生你係有冇需要啊而家？哦，你咁得我咁突然，我都諗唔起我點樣需要咯。時間俾我準備。咁你如果係有需要嘅話，你就打翻上嚟咯，因為我哋而家嗰個活動都係近期推出㗎。哦，邊一個電話係咪而家來電顯示到嘛？係啊，就呢個電話，你有需要就打翻上嚟啊。哦，即係打頭先呢個 number 就得啦嘛？係啦。好啦，咁我叫多啲人打俾你啦。好啊。點稱呼你話？